Hello 各位，好啦各位，我咧終於喺 Rifles 度咧做夠10個嘅皮膚卷啦，咁我而家就抽一個皮膚，咁錯，抽咩箱啊？咁睇下先，算啦，求其啦。咁我抽個皮膚雙2啦，好似好少人抽皮膚雙2喎，咁我就抽呢個咯，確定。好啦，抽啦，哇，水球，好嘅，睇下先，手榴彈，哎呀，搞錯，哦，都幾靚嘅，試下有冇特效，睇下有冇特效，呢個，哇，我之前揀咗個綠色皮膚，所以望到綠色。哦，有啲水花效果咯。好啦，咁都唔錯啦。好啦，各位，拜。